OK，OK，Brother Moon，你可以開始。我哋天公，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好，好歡迎你哋嚟參加一個發展同埋進步嘅研討會。今日咧，我哋嘅目的咧就係能夠希望得到深一層了解關於我哋所討論嘅題目。題目一咧就關於拜天公宇宙神聖運動個進步。第二嘅就係關於自己嘅檢討啦，希望大家能夠深一層去了解，希望我哋能夠得到個共同嘅睇法、共同嘅知識嚟分解呢個嘢咯。So，我希望大家平心靜氣嚟討論，唔可以攞嚟啊 argue 啊。好，多謝天公。我哋家陣開始呢個研討會，多謝天公。OK，多謝 Brother Moon 啊。OK，so 我而家講一講我哋嘅 meeting 嘅呢個 guidelines 開會嘅指南嗬，所以等你哋遵守我哋嘅呢個開會嘅呢個方式啦首先咧就係話俾大家知道咧，我哋呢個研討會一連兩次咁樣其實我哋大家咁樣聚集咁多長老顧問兄弟姊妹一年有4次啦，兩次係大會長老顧問大會，長老顧問大會係傾決議作決定噶，所以咧場面咧有啲可能有啲因為嗰啲議程係有啲爭議性所以會反駁你講一句我講一句有唔同嘅意見啦。不過咧呢個研討會咧，其實我哋嘅目的咧，大家都係話，我哋一連兩次啦，我哋坐埋一齊啦，我哋傾拜天公嘅發展同埋可以發揚光大進步嘅呢啲題目，OK？咁傾呢啲題目咧，我哋要俾意見啦，俾咩咧？俾 constructive 嘅 feedback 啦，俾有建設性嘅呢個建議啦所以我哋應該係以比較正能量嘅方式去俾你嘅意見啦。OK，so 嗱而家莫啲你可以莫啲你可以做 timer 嘛一陣間。我驚唔得啊，叫阿 Gary 啊。Gary 啦，OK，Gary 做 timer 啦，叮叮啦你嗰邊。OK，我會一陣間你發表你嘅意見跟住咧仲有一點咧就係話我哋呢個目的我哋呢個研討會嘅目的咧就係收集意見收集資料啦。當然我哋星期四其實都有討論啦。不過星期四咧就出席嘅咧係大約20幾個咁樣啦咁樣有時咧我哋想聽下更多嘅長老顧問俾意見所以我哋有呢個特別嘅平台一連兩次對於一啲我哋已經響星期四傾開嘅課題，我哋係想聽更多長老顧問俾意見所以如果你係冇響星期四參與呢個星期四嘅討論嘅嚟講咧，請你一陣間舉手發表你嘅意見，我哋係好需要知道我哋大家嘅意見係點樣嘅咁樣首先咧當你俾意見嗰陣時咧，盡量咧就係簡短同埋精簡精簡同埋簡短精簡嘅意思即是話唔好重複啦你講開嘅 point 就係嗰個 point 啦，跟住簡短咧係因為我哋俾你2分鐘嘅時間咁當然啦，如果係話你有好多 points 要講有好多要點咁樣你可以要求啦，要求長啲啦我哋可以加多3分鐘啦，俾你5分鐘嚟講啦。咁其實題目我哋有90分鐘啫。如果每一個人五分鐘嚟講我哋係只係有差唔多12個人講啫所以咧盡量咧簡短精簡你俾意見，OK？
跟住第二條咧，我哋呢個叫做 Observe Chatham House Rule 啊嚇，渣打姆研究所嘅規則啊，呢個係其實好多國際性嘅呢啲咁樣嘅開會佢哋都有呢個咁樣嘅規則。咩規則咧？就係你可以分享你收到嘅資料。今日你聽到好多嘢啊，你可以同其他兄弟姊妹講，你可以同我出人講，但係唔可以公開資料嘅來源啊，唔好講。哇！阿 Sam 講呢個其實嗰啲人對嗰啲意見係好正面嘅。一聽到你講係阿 Sam 講嘅，哎呀，我就即刻覺得有呢個資料唔啱咁樣樣。所以我哋冇用人講邊個講你講我聽到呢個有咁樣樣嘅意見我哋嚟傾一傾呢個意見咁就好啦。OK，所以呢個係Chatham House Rule OK，我哋要遵守啦。跟住咧，另外一點咧就係話我哋冇情緒化啦。做咩情緒化啫？因為呢個係今日嘅呢個係只係俾意見啫嘛你俾你嘅意見，跟住人哋俾人哋嘅意見人哋嘅意見未必啱嘅。如果你唔啱聽，你咪冇聽，冇咩咯因為我哋係好公平嘅，每一個人都可以俾意見嘅。咁，如果你覺得人哋唔啱嘅嚟講，但係佢有權講啊嘛。咁你咪冇理佢咯，唔需要情緒化OK，跟住咧最後一條咧就係話唔可以用負面嘅語氣啦如果係話有人講到比如講有人講我哋要去吉隆坡住響甲洞嘅要去呢個界有人提出講最好我哋踩腳車去踩腳去。一聽到你都黐線嘅，咁鬼遠點樣踩腳車去啫？你唔好整低佢，你講做咩我哋唔坐車咧？坐車更好嘛意思即是話提出更好嘅建議，或者我哋有夾動我哋carpool啦一堂車幾多個人去邊個地方等，跟住一齊去啦OK， 提出更好嘅意見因為咧有啲嘢你認為啱嘅嚟講咧，其他人未必接受嘅所以咧冇打低人哋嘅呢個意見 OK 因為好似比如講 Sam Do 嚟講，佢好運動員嘛，佢話踩腳車好好又可以運動又可以去到嗰個地方所以咧未必所有嘅嘢都有啱對同埋錯係睇個人嘅角度、個人嘅呢個情況嚟判定嘅所以咧，如果係話你有更好嘅建議咧，你俾更好嘅建議，你嘅睇法 OK， 所以冇打低人哋嘅，冇用負面嘅方式嚟帶出你嘅意見 OK， 所以呢個係好 simple 嘅 rules 啦，希望大家遵守啦。大家今日咧平心靜氣嘅去討論啦 OK， 今日嘅題目係點樣選㗎其實喺2個星期前咧，我有提出喺長老顧問嘅群組入邊講，我哋要舉辦呢個研討會你哋可以幫手出題目嘛？咁樣咧喺嗰個討論入邊咧，我哋收到5個題目 ，OK， 5個題目都唔係我題目5個題目咧有 Alice 啦、陳志豪啦、阿 Gary 啦、平姐啦、阿 Brother One 啦5個題目 ，OK， 跟住出開呢5個題目之後咧。我哋放喺嗰個群組入邊俾大家投選講我哋可能唔夠時間傾晒呢5個題目咁樣投選嘅結果咧，Brother One 呢個運動嘅總部同埋呢個統一嘅標準攞到最高票啦咁樣我哋一陣間會討論呢個啦，因為呢個嘅時間比較長啲所以咧題目比較多叫做濕多逼小細嘅題目所以咧我哋將安排響食完午餐之後先正嚟傾呢一個題目 OK， 因為而家離開午餐係1個半鐘頭啫，所以咧我哋去傾第2個題目先。咁第2個題目係邊個咧？得到大高票嘅啦，就係阿 Brother 陳志豪嘅呢個自我檢討啦 ，self appraisal 咁樣如果係話我哋今日討論收集資料有時間嘅嚟講咧，我哋都可以傾一傾第8票Brother Gary 嗰個關於宣傳噶啦跟住咧仲有如果仲有時間嘅咧，我哋可以傾一傾Alice Alice 講個係重組呢個長老顧問其實呢個題目我哋響星期4有傾過。
最主要係因為好多長老顧問病嘅病啊，有啲去開嘅去開啊，咁我哋冇呢個新血啊，冇代替啊 replacement 啊，所以變成咧而家咧我哋長老顧問其實係好需要要重組嚟行我哋嘅呢個責任啦。所以我哋傾開，跟住當然啦，阿平姐有一個咧係關於我哋嘅呢個feedback channel 啊，如果係話有任何兄弟姊妹啊或者外人啊，有反饋啊，咁究竟係同邊個講咧？點樣去傳達到長老顧問咧？咁樣傳達到長老顧問點樣去作出對應咧？點樣去傾嗰啲問題咧？呢啲咧係阿平姐帶出嚟嘅。我哋有傾過響呢個長老顧問討論，我哋覺得其他嘅題目咧又更加有迫切性需要馬上去傾啊，所以咧我哋係揀開Brother One 同埋阿志豪嘅兩個題目，OK？所以而家咧，我哋直頭咧就進入咗第一個題目啦。第一個題目咧就係呢個阿 Brother 陳志豪，佢響舊年呢個長老顧問大會有帶出呢個決議佢嘅決議咧係制定一份年度決議圖嘅呢個圖表嘅提案共長老顧問響區域訪問期間執行啦。咁樣我有睇過呢個 minutes當然響舊年大會咧，我哋冇時間去傾呢個傾決議。咁樣過後咧，響2月咧，我哋又傾到呢個決議。我係冇參與呢個2月嘅呢個開會啦不過有提出，我睇應該係通過開噶啦咁樣而家咧我哋響呢個星期4嘅討論咧，我哋都有帶出呢個嚟，OK？問大家嘅意見點樣需要點樣去改進俾你嘅呢個本身嘅意見我哋發覺咧，其實係好多兄弟姊妹都好支持呢個決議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帶出嚟去帶出嚟再去討論一下。做咩我哋要帶出嚟討論咧？因為呢個決議最主要嘅一個目的係提升自己啦提升自己。咁提升自己咧，如果能夠咧以靈感肉體啲靈魂拜天公咧，咁樣其實對成個運動嘅呢個進步同埋發展都係好重要嘅所以咧，我哋今日帶出呢個題目。我而家首先咧邀請阿志豪嚟解釋一下佢呢個決議。OK，so 阿 Brother 陳志豪，你喺度嗎Brother Samuel 阿 Sam 間冇？10分鐘，唔超過10分鐘。多謝天公各位兄弟姊妹大家早上好，我係志豪。我呢個睇到係其實要提醒大家揾翻自己一個使命一個使命嘅喺我解釋啦，係先講一個人喺呢個世界上存在嘅目的同埋其意義。我哋如果我哋明白到了解到我哋喺呢個世界嘅生存嘅意義咧，我哋會更加嘅積極去做某一樣嘢咯。我呢個先講係呢個表格係一個提醒啦，俾自己一個提醒，同埋自己評估翻自己。我評估翻自己咁多年咗，每一年嘅年頭到年尾，自己嘅一個計劃。你愛去邊度，有一個去好嘅界線，自己愛做一個計劃書咯。你愛去到點樣個界線，你愛做啲咩先可以達到你自己嘅目標？呢個係一個好好嘅計劃書。一年你愛做啲咩好事，愛去邊度呢個係我哋嘅目標我哋目標。我呢樣嘢上次大家都係同意係通過咗，而家只係我再帶出嚟係點樣去執行，同埋點樣去大家一個避免我哋喺每個兄弟姊妹時候咪唔會有一個講錯或者係自己一個誤導性。我變咗我哋愛一次嘅討論會咧，我哋想知道下好唔好？我哋愛計劃一日每一個禮拜一日。我哋自己本身要點樣講法，同埋點樣帶出嚟，自己本身都要明白到一個價值先。如果自己本身都唔明白到一個價值嘅存在性我哋好難帶出個好嘅感覺同埋鼓勵性嘅感覺。
如果我哋講到唔明白嚟講咧，或者對方聽到人或者一個驚嘅一個感覺啊，變咗我哋自己新呢個表格同埋聲一路嚟喺月頭年尾叫我哋執行嘅一個職責啦，俾自己另一個職責。我哋交俾大會睇下我哋點樣去安排一個執行嘅一個我哋講一個我哋愛做嘅嘢啦。多謝。OK，多謝志豪啊，咁短啊，我俾你10分鐘嘅咧。討論嗰陣時佢講咗半粒鐘咧，所以我同你講，唔好講咁長咧，10分鐘就好。不過唔緊要吓，我同你講呢個咧就係阿志豪提出嚟嘅表格啦吓。佢咧我將呢個已經放群組入邊吓，BUSM announcement 啊，所以每一個人打開手機咧都睇到一個 file 吓，一個文檔吓。文檔入邊咧佢列開16個吓，16條啊。大家記住呢個係自我檢討係對個人嘅。咁呢個人咧可以係長老顧問啦，又可以係兄弟姊妹信徒啦所以咧係話我哋如果真係要做好我哋嘅呢個神聖我哋要做呢16樣嘢呢16樣嘢咁樣咧，佢喺呢個表格入邊講啦，你打勾啦你做開你咪打勾咯，你越多勾咪越好咯，佢跟住佢有1月一直到12個月啦，so 大家都覺得呢個係好好啦，OK，so 而家問題咩咧？問題話冇一個人有最好嘅 idea 所以咧我哋而家咧係想聽取長老顧問同埋其他兄弟姊妹嘅呢個意見，點樣嚟更加提出更加改進係咪呢16條咧係足夠咧，或者係唔夠咧因為你未必需要做晒16樣，不過仲有其他嘅都好重要嘅，都應該加入去咧跟住咧，我而家俾你一個 guideline 啦一陣間我會邀請你出嚟講一講所以你可以根據呢幾樣嘢嚟俾你嘅意見咯通常我哋有問題嚟講通常要收集意見我哋通常會問呢個英文我哋講 5W 同埋 1H what who when where why how 乜嘢邊個何時乜嘢場合為乜嘢做如何 OK 呢幾個係咩問題咧？比如講下頭先阿志豪有講到響乜嘢場合我哋而家知道我哋要推介俾其他兄弟姊妹乜嘢場合咧？係咪響行區嗰陣時同兄弟姊妹講或者開一個討論啦，或者帶上去12月嘅呢個討論會啦，嚟大家一齊再討論，再俾大家知道啦，或者10月4號咧響嗰度推介同鼓勵更多兄弟姊妹用啦where 或者 when，OK？跟住當然啦，有啲問題係話邊個啦係咪新人咧？你就俾起呢個啦新人俾你講你呢有16樣啦，好似頭先阿志豪講到，哇新人會驚冇或者你同嗰啲長老顧問講，長老顧問講，哇我都冇做呢16樣咧，哇要做16樣咁你嗰啲新人睇到呢16樣，你咪好驚係咪強迫性咧？或者一定要做咧係點樣樣？OK 你OK， 當然啦，有啲兄弟姊妹覺得，呢個表格好好我點樣用去我點樣用 ？OK， 你可以俾出你嘅意見咯，因為你都係想做神聖，你要為格基嘛，所以你會點樣用呢個表格啦？咁你會點樣去鼓勵其他兄弟姊妹用啦？呢個係另外一個啦，你都可以表達啦，你點樣用啦？當然點樣去改進啦？如果你覺得有啲其他嘅項目係更加重要嘅，都要放落去嘅。你咪改進咯，跟住當然啦，你都可以提出平台啦，一個咁嘅表格一張紙嚟講你咁寫下一陣又唔見咗，又點樣好咧？係咪我哋要印響或印響書入邊或者印響放喺一個 app 入邊乜嘢方式可以更加方便我哋嚟自我檢討咧？所以咧呢啲所有嘅呢啲OK。所有嘅呢啲意見所以呢啲問題你都可以俾意見當然你諗到有其他意見，你都可以提出啦。OK，所以而家咧我開始
你哋有邊個要俾意見嘅咧？先起手啦，起手啦，輪流啦，其實呢個平台係你哋睇到咁樣嘅嘢，你俾意見嘛？OK，而家我再俾你睇一睇下，呢個表格係咁樣嘅，OK，呢個表格咁樣嘅，你有咩補充你可以提出嚟，你覺得有咩更加可以改進嘅，你可以提出嚟，你覺得有咩嘢更好嘅方式嚟做呢一樣嘢，都可以提出嚟，OK，OK。如果係冇人起手嘅嚟講咧，咁就長老啦，長老通常長老都係帶領先噶啦，想出嚟講啦。Brother Moon，你嗰度睇下有邊個人起手冇？你可以叫，因為我呢邊如果我睇到有人起手，我會interrupt 你，你睇下。有個 Sam，有一個 Alice，跟住有 Brother Gary，暫時聽到冇？唔緊要，你嗰度 conduct 啦，你直頭叫佢哋上去去講啦，2分鐘吓。聽到人講嘢喎，把聲。你聽到冇？聽到。OK，thank you。嗰個 position of the video 有一個你睇到我哋有冇？有啊。OK。睇你要轉一啲啲就睇到 Gary 啦。OK。邊個平姐嚟噶？OK，得睇到。Brother Sam，你可以編我嗰個名嘅 Alice Lam 嗰隻有影呢度。Alice OK。OK，各位兄弟姊妹，大家早上好啊！我係來自文流區嘅 Alice Lam 藍金英。我好贊成Brother志豪提出嘅呢個決議，呢種自我檢討，因為本來我都係嗰個副議者嘅，後來因為佢 send 俾我嘅嗰張睇唔清楚所以我唔敢做副議者，我未睇清楚入邊嘅嘢。不過我係好贊成呢個自我檢討，因為我哋喺星期二嘅神聖討論有放到星星嘅帶，星星係有提議我哋每年都做自我檢討，又做咗乜嘢好事，同埋有做咗咩好事。我係想建議係咪第4嘅每個月打坐monthly meditation 係咪改係每週每個星期都有打坐係咪？如果冇特別事啦，每週嘅打坐，每個月係因為長老顧問會早上係咪係一定有打坐嘅嗰個係每個月啦，或者每週 stroke 每個月都得啦。我係建議咁樣加啦。跟住第5嘅咧，每週討論會係Brother志豪我睇唔到，我近時好深。每週討論會係咪每個禮拜嚟呢度聖堂嘅嗰個討論會網上㗎？咁就我意思係我加呢個網上同埋嚟呢度聖堂吉林堡聖堂嘅討論會，兩個都要寫，即係可能你要分開幾格，同埋線上討論會係咪？係有分好似講神聖嘅討論嘅，同埋長老顧問會，同埋呢個進步研討會，呢啲全部線上嘅都最好係參加啦，其他都好好啦。同埋我希望其他兄弟姊妹可以講點樣嚟，你交俾嗰個人嘅時候點樣介紹呢張紙呢個我覺得呢個好重要我唔講呢個太長咗。OK，thank you，多謝天公。OK，thank you，Alice。Brother Moon 嗰度仲有邊個排隊？Hello，我哋有4個。OK。After Mary，我哋有 Sister 平姐同埋 Sister Helen， 呢度暫時有4。OK，你哋講先啦。有5個，多一個係 Brown One。OK，多謝天公，大家好歡喜咁多人嚟。OK，所以我想講點就係講關於呢件事呢個咧 set 咧係肯定好咯。But if I 要寫到個起點寫俾天公，我睇到好似
好隆重，好似呢個好啦，呢個 self planning guide，而家我係鼓勵㗎，鼓勵冇一個俾佢哋好順嘅，冇一啲壓力嘅知喎。如果你寫到咁樣啊，好似好大壓力啊睇到，所以呢個咧係我哋點樣知冇？我係意思講，我係鼓勵，我係強迫，但係聽到一路嚟係講鼓勵，如果你強迫冇意思啦，強迫一個人做嘢係冇意思嘅，我幫你講。一定要自己知道想我做咩啫，所以呢個 self planning 係 very good， 所以我覺得係我意見啦，就係 self planning 係我個 year 咯。OK，thank you。OK，薛失平啫。Hello，其實呢張紙我點樣帶出去咧？Sorry 啊，忘記係自己慳時間。所以我嘅個人見解咧，最好係講喺先生每年年尾啊，先生喺人間嘅時候，年尾佢總係會問我哋有一年啊，有做咩好事你哋係咪？所以而家先生唔喺咗，邊個會提醒我哋咧？長老顧問嘅責任咯，嗬。我哋可以開翻嗰段啊，先生講嘅說話，唔係我講，唔係佢講，我哋開俾佢聽。有一年啊，做過咩好事？咩好事？有時喺一啲人嘅頭腦係好含糊嘅，有咩好事做？咁樣呢張紙咧，來得真是時候咯。你可以 show 俾佢睇，嗱，你睇哦，呢個係我哋長老顧問好同意呢個方式啊，你帶俾區嘅兄弟姊妹。先生嘅說話其實有喺咗嘅，係呢張係舊嘅，所以冇先生嘅說話喺入邊。先生講咩咧？你要預備去天堂，你預備咗未？你要想住去天堂，唔係坐喺屋企想喎，你要做出嚟嘅，你要做到去天堂。我哋可以帶先生呢啲說話你要做到以靈感、肉體、靈魂帶天宮。你做嘢你愛歡喜去做啊！你唔歡喜，你帶住唔歡喜嘅感覺，俾你帶入嚟嘅人都唔歡喜啊！呢啲好重要嘅信息，我哋去分享俾佢兼且呢張紙入邊有咁多項目，我哋可以分享自己嘅心得啊。例如講，我哋去探病，嗰個好處喺邊度然後當然啦，又可以講下自己嘅經歷啊，嗰個奇蹟啊等等啦，宣傳嘅好處係乜嘢？越嚟越多人嘛，你有做我哋嘅責任。捐血嘅好處係乜嘢？好似我哋嘅行區嗰啲兒女啊，家入邊嘅兒女我唔係講屋企入邊嗰啲兒女啊，我哋用呢啲種種嘅項目去鼓勵佢哋咯。所以我係用咁嘅方式噶啦。Thank you。OK， 多謝阿平姐。其實咧，我都 extend 3分鐘啦。如果邊個講超過2分鐘嘅嚟講咧，我會都 extend 多3分鐘俾你啦。OK，我喺嗰度計緊時間嗬。OK，thank you， 繼續落去下一個。Brother，俾我講下先啊。你等下先啦，你倒翻轉頭啦，唔緊要啦。排隊嘅。所以我想講嘅就係咁。OK， 阿 Gary， 你要跟我哋嘅呢個程序嗬，唔緊要嘅，你補充可以有時間補充嘅我係想補充係咩節目 ？As a timekeeper，所以我要俾兄弟姊妹知道啦，我方式係點樣。所以我哋而家記得係2分鐘。所以如果邊一擺咧，你仲有30秒，記得。如果你係加，我哋加俾你多1分就3分鐘總共啊，所以我係公平俾大家同埋上線。So Gary， 你喺嗰度睇緊時間係嘛 ？Yes。OK， 所以我交俾你啊，我唔睇時間嗬。OK， 得 ，Carry on，thank you。OK，Sister Helen 到 Sister Helen。而家 start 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好。咁我要講嘅咧就係 self planning 係呢張紙根據我收到呢張紙咧就係少咗一樣嘢啦，就係喺先生嘅講道嗰時佢有包括埋喺你嘅 self planning 咧，你一年入邊你要包括埋
你所做壞嘅事都要記錄埋喺入邊，但係呢張紙冇寫到。所以如果你俾你去行區，你俾佢哋睇嗰個新嗰句講詞咧，你嗰個講詞俾新睇嗰個講詞就要包括埋新呢個講詞，又包括埋你要寫埋你嗰個壞嘅嘢擠埋落去。Thank you。OK，Brown One 到你 Brown One。大家早晨啊，唔使介紹啊。我講呢個題目咧係好好，每一個人都冇反對嘅問題啊。即係講你我歸嚟拜天公啊，都入邊有一部分有開嘅。你睇下咁耐嚟啦，我哋成績點樣？即係咁講下，我哋講今日咧有人帶出呢個題目，最重要咧係咪要去咩啊？點討啊？要去點討。比如講你放出去有3個月頭，你入邊你係點討，倒翻嚟點討。你講我自我係自我咩啊？自我點討嘛？但係自我點討我唔會點討你知冇？你同我講我點解會點討？係你哋要點討點解你3個月頭咩都冇做到不過唔係咁粗講啦睇你哋點樣講法啦。我提議即係講一定要點討，唔係幾好嘅計劃都冇用。多謝天公。我 send 我哋呢度 complete 咗我哋呢個5個。OK，so 你哋聽開長老顧問兄弟姊妹發表咗意見之後，你哋補充呢一陣，你哋起收啦吓。我哋呢度有2位啦，阿 Sam Do 同埋阿 Elaine 嗬。So Sam Do 請講。OK， 多謝天公 ，Sam Do 呢度。俾我咧，我睇咗呢張卡啦，我嘅出發點咧就係諗係話我本身係話，譬如話平姐吉林波落嚟俾我呢張卡。OK， 我會點樣用？當我諗到話，響拜天公嗰方面嚟講我嘅習慣係咧，唯一會諗得到、會睇得到咧，就係每年10月嗰張卡啦新年卡啦。所以我係頭一個建議咧，係呢張卡係咪印喺嗰個10月嗰個新年卡？ OK， 然之後當我譬如話今日我有禁食我就走去嗰個卡嗰度滴一滴，即係講喺我屋企，喺我生活，喺我嘅日常生活之中係咪？唯一有同我聯繫喺呢個拜天公嘅咧，就係呢張卡嘅啫。每一年10月嗰張卡，然之後頭2點就係我諗，其實我由開始拜天公到依家啦，開始我做噶啦，我聽得講咁多啦，我正式即係講由個人開始啦，由一個唔活躍嘅一個拜天公開始嘅思想嚟講係咪？我覺得係頭一點因為講前邊嗰啲item 嘅方式嘅放係咪1、2、3嗰度係咪？最好俾我嚟講係放我哋個人開始，譬如話10月。禁食禁飲放喺前邊嗰度先，即係講好少，我好少都我都完全都冇參加過呢個探訪或者開會都點樣？OK， 禁食先一個，然之後可能我有經驗放經驗上放前邊，然之後1號15號嘅禁食，慢慢即係講 reorganize 呢個 item 咯。OK， 係咁多啦，多謝天公。OK，Brother Sam 都講完咧，就到 Elaine。Brother Sam。Elaine 呢度仲有一個線上，OK，我哋俾 Elaine 講開先。Elaine。Brother Sam。你嗰度擔一擔 ，because 我哋呢度，你嗰度 online， 你嗰度擔佢。If 2 minutes。OK，online 我會 time，OK，得，好冇？我 OK 得，OK。OK，Elaine。OK， 各位兄弟姊妹，大家早晨。我聽到前好多人講到都提出嘅意見都非常好，都好認。有啲細聲嚟 ，Elaine， 你可以近啲麥嘛。OK，我睇到好多人
都講到呢個自我檢討呢張紙非常之好，我都非常之認同啦。因為之前我自己本身都係有自己做記錄咧，你呢我都覺得收自己啲相啊嗰啲都係自己嘅記錄。你依家有呢張紙咧非常之好。我想補充一個咧就係、仲有一個10月3號嗰個祝福咧，嗰、個Miss 所冇寫，仲有一個婚禮咯。所以我嘅補充係呢次啦，我好認同呢張紙。首先我哋好似正話播得 Sam 講放到嗰個祝福卡嗰時都係 OK 嘅。OK，thank you。OK，少少嘅總結下，我哋聽開線上線下當然一個呢個表格係咪呢個 target audience 佢嘅對象係咪都係一致咧？長老顧問或者新人兄弟姊妹如果係新人嚟講可能我會建議話朝晚拜天公都係一樣因為做咩咧？新人可能唔朝晚拜天公嘅咧，咁但係當你講到一個長老嚟講肯定有朝晚拜天公啦，我都唔需要的啦呢樣嘢所以我哋需唔需要話分成幾個唔同嘅 level 啦basic level 所以長老顧問嘅 level 又點樣兄弟姊妹乜嘢 level 點樣？OK， 咁當然啦，我哋其實咧係有一個長老顧問手冊入邊有列長老顧問嘅呢個職責咁樣其實你睇呢個長老顧問手冊嘅職責同埋你呢個表格嚟講咧，其實係有啲相同有好多嘢都係喺嗰度都有嘅。不過嗰一個長老顧問手冊嘅職責咧係針對長老顧問咁樣其實嗰個長老顧問手冊入邊嘅職責咧都係唔係話強迫性嘅，你係長老顧問你就要做足所有嘅不過我哋都係話最好你要做責任你要提醒最主要一個字眼關鍵詞係提醒我哋要提醒所以頭先阿 Brother One 都講到一點咧，就係話講到呢個提醒嚟講個人呢個 self-appraisal 自我檢討啦，佢唔檢討又點樣咧？咁我哋長老顧問能夠做啲乜嘢嘢嚟鼓勵我哋啲兄弟姊妹去做呢個檢討咧？或者我哋需唔需要嚟做一個叫做集體檢討或者1個月1次睇下我哋成日有區報告嘛區報告嗰陣時咧，我哋會講我哋行開區幾多個人行區做咗幾個白事做緊呢啲。咁我哋可唔可以話做一個檢討咧？講究竟我哋個區嗰啲兄弟姊妹有唔有做呢個自我檢討有唔有去做佢哋嘅應該做嘅呢個活動所以呢啲都係我哋可以去探討噶啦OK，Brother Moon， 你吉隆坡仲有邊個起手冇盡量俾意見因為我哋要採用呢個表格同埋我哋要去睇下鼓勵更多人去因為如果個人都做得到呢16樣嚟講咁樣我哋更加接近肉體靈魂拜天公啦所以咧就係話呢個係好重要噶啦，對運動好重要，對我哋都好重要啦。OK， 咁你嗰度仲有人起手冇有Brother Gary 再愛講多少？OK， 你嗰邊OK， Brother Gary 我補充多少 OK， 多謝OK 嘅，我係 Brother Gary 所以我有想補充就係講到呢件事咧，就係我覺得鼓勵啦 ，actually 最靚都係年頭啦，11、12嘅俾發個卡，點解知冇？ if 講你多一拜啦，上個12月尾啦，去做行區啦，逼到你自己將個管去行下咯。有啲10月派啦，或者都做少咗呢件事，跟住變咗逼到將個管去行嘅啫喎，特登你想指嘛？你冇得一齊俾，其實講真噶啦，有幾多個暫時拎嗰個10月嗰個卡嚟睇咧，有啲兄弟姊妹今日嘅呢個叫咩biannual 呢個 congregation 好多都唔知道咩？點解冇睇個卡擺住個台？或者你問你個卡號，我都唔知放邊度。而家你問下試下，呢度出到度，所以我覺得最好就係12月尾
去排行多一輪，將個顧問逼你自己行。有啲嘢要逼嘅喎，冇法子。你喺行區都做一件好事啊，其實順便解釋埋，一齊俾啊，你聽咧，你睇個卡，個卡別你俾個卡上面咯，你解釋嘛，嗰個好啊嘛，你解釋嘛，再卡你解釋，吸收唔到咁多啊，所以我嘅補充係咁意思，講係鼓勵，12再起牌啦嚇，好辛苦，希望佢解釋清楚啲，呢件特別係咩？好似然之後講，我哋拎埋個線上視頻，其實啊。呢件事咧，差唔多年先就講噶啦，唔係我做咯，冇做，40年咗開始做啦，OK，thank you。哇！你啱睇咩嘅？好菜啊！OK，唔該聲我度暫時暫時冇咗。OK，唔該聲，等陣，我哋嘅前長老啊，咪得副上崗啊，我哋講。OK， 同埋阿 Brother Moon 啊，你嗰度啊，如果冇人起手嚟講，你邀請啲長老上嚟講一講啦，究竟佢哋會唔會鼓勵佢哋嘅區嘅兄弟姊妹？請緊嗰個 Brother Fu 啊，Brother Fu 係講。OK， 多謝天公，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好啊，精神啲啊，做呢啲嘢啊，邊個帶頭嘅？將個顧問去帶頭嘅。兄弟姊妹 active 嘅人咧去帶頭，自己咧去行區幫人講做咁多嘢，去問翻一句：你有做冇㗎？哇！你自己搞唔掂喎，你做過乜用喺度？你自己都馬路喎，你冇搞笑出，你有做嘢係咪？即係互相嘅啫嘛，即係講嘅就係鼓勵人去行動，哦。講你行個區嘅人咧，你照顧啲兄弟姊妹講，我哋多啲行區啊，或者話你得閒冇再嚟打坐啊，咁我咪增加佢一個增加，或者住你好近嘅，識得係嘅，醫院住嘅，我屋企冇嘢做啊，退休咗啊，我載你醫院啦，你鼓勵佢咁樣做，啊咁樣咧就可以進步。你幫佢講啊，聽你講啫喎。就即係話邊講講自我檢討啊！聽你講咗放一邊啫喎，乜都冇行動喎，你做咗乜嘢？你冇改革啫冇，我哋行動去幫佢夾俾佢進步，我哋做大頭去行動。首先你問自己，你做咗顧問行過幾多家，行過幾多區啊？你做過乜嘢？咁樣你就醒覺係咪？點樣幫到人哋？咁樣大家一齊去行咧，就會成功之路啊！多謝天公。OK，所以我以為劉華仔到你講好冇？劉華仔 ，OK。多謝我哋嘅主席，我好同意副長講，嗰啲已經瞓覺嘅都盡量啦，鼓勵佢哋出嚟做呢啲啦，但係好難嘅，係好難嘅。即係提醒啱 ，very good 提醒佢，呢啲都係我哋嘅責任。最主要嘅原因咧係我係愛講乜嘢咧？就係講我哋 active 呢一班人，你有做到宣傳冇？我哋啲 active 嘅事關 active 嘅人咧，正可以去做好多嘢。我哋要用我哋嘅組織嚟影響嗰啲其他嗰啲唔 active 嘅人，就係意思講呢個檢討咧，就係檢討我哋。自己第一樣副總講話，你有做冇啊？我想問翻你轉頭，你冇得答。如果我哋個組織一大咗咧，我同你講咧，好多嗰啲瞓覺嘅都走翻嚟，係咩咁多人做咩？冇呢啲冇嗰啲，哇冇牙咯嘛，數萬人要有一個解決問題嚟講咧，我哋個人去推動我哋所愛做呢樣嘢，就係今日就係我哋啦，好似我。16樣嘢，我哋自己推動自己。Chairman 都講話呢16樣嘢做得到，個個都咁樣諗。首先我哋愛自己愛有嗰啲力量啊，正可以影響到嗰啲黑眼瞓嘅拜天公嘅人，所以呢個好重要啦。如果我哋嘅組織一大就係我哋呢班人 active 嘅，
正有咁嘅力量，有咁嘅推動力，仲有咁樣嘅嗰啲 desire 啊，嗰啲力量就係我哋呢班人咯。呢個好重要啊！我哋所做嘅呢啲人，第日咧，佢哋自己曉慢慢嚟跟我哋啦，我哋就要好龐大啦。呢個就係我嘅意見。多謝大家。唔使打手槍吧。我邀請 Brown 東華嚟講幾句啦，即係講幾句。非常舒服。那個公布啊，這個中風救恩，中風中風中那個中多謝天公，我哋阿東華嚟講幾句俾我哋，能夠鼓勵大家做好個責任啦。OK，我邀請 Sister 今年。我覺得呢張紙叫做咩嘢？檢討紙。咁樣我覺得呢張紙係好，個出發點好好。不過我認為首先俾我哋長老顧問你行先啦，我哋自己檢討我哋自己先。其實我哋好多人拜天公嘅，但係佢哋都冇咩愛出嚟。咁樣你講我哋攞住呢張紙去探訪佢哋係啱，攞出嚟俾佢哋睇啦。我哋依家咧有咁樣嘅計劃，咁樣要行，因為我哋嘅運動嘅進步啦，咁樣我哋可以俾佢睇，我哋有咁樣嘅行動啦。但係你唔好講，我都希望你可以咁樣做咯。我覺得，因為佢哋拜天公拜到係好滋滋悠悠嘅，突然之間你講攞張紙俾佢睇，我希望你都跟我哋咁樣行。我覺得佢哋嗰晚夜瞓唔着覺噶咯。點解？壓力嘛，人好驚壓力嘅，所以我認為呢張紙首先俾我哋呢啲長老顧問去行先，去進步我哋自己嘅呢個發展先啦。我認為係咁樣，多謝。Sister 秀雲先，跟住 Brother Sam Joling 同埋 Shirley will be the last one。多謝天公今日嘅進步同發展會啦，所以我希望可以順順利利，所以每一個agenda都會實行到唔係淨係講嘅我哋呢度講聽日即刻我哋都係實行。所以關於到呢個呢個係非常之好嘅，我都尋日都幾日前我都諗呀死我mark下自己嘅路咗做咩路，其實我哋老咗好多嘢會忘記所以有個乜睇到個張紙都好嘅。不過我係增加講，我姐頭先又講到先及係俾咗個顧問，呢個係必定要嘅。但係兄弟姊妹有啲都好活躍嘅，所以雙環此生，佢哋可以雙環此生，佢哋可以嘅話俾佢。你冇講點解好？你冇講佢at least你知道拜天公有咩嘢活動俾佢了解到有咩活動但係我哋喺呢個活動嘅 list 入邊咧，我哋少咗一樣嘢咧，我就係針對我哋本身係做嗰啲嘢，我哋冇去關心到青年嘅細路哥嘅，我哋嘅將來嘅我點樣去自我檢討喺呢一塊呢度，我哋將來嘅接班人我點
聽唔到咧，阿 Brother Moon。Brother Moon 聽唔到嘅。Brother Moon 聽唔到咧。我而家 call 緊 Brother Moon 啊，我哋去斷開線咧，去呢個聖堂。OK，Brother 東，你等下啊，我而家去呢個解壓嗰度，應該係斷開線啊。我而家打緊電話俾Brother Moon，希望佢接電話，斷開線。Hello，你嗰度斷開線咧？OK，connect 緊啊，OK。So 線上嘅長老請起手排隊，OK，盡量俾你嘅意見。新加坡嘅長老顧問，你都可以起手俾意見。我哋等一等吉隆坡度接上去先。線上嘅有邊個可以起手Brother Sam，係聖堂係咪？依家佢哋嘅 Zoom disconnect，你等下佢哋而家你哋連接緊，你唔好講嘢先喎。OK，得，冇問題。我哋聽唔到你講話。我而家係鼓勵緊線上嘅排隊。你同上線上嘅兄弟姊妹講都得嘅。係線上嘅長老Brother 陳錦輝，Brother 杜憲明，顧問Sister 杜燕平，請起手，你哋要講 Melinda，OK，Moti，你哋要俾意見可以俾意見，我哋俾線上嘅線下嘅先講先，佢哋阿秀雲佢哋接上咗之後，阿秀雲佢哋排隊。我哋下晝嘅呢個開會開呢個討論研討會咧係嘅題目咧係拜天公宇宙神聖運動嘅總部究竟係響邊度啊？咁樣呢個問題咧當然仲有一個咧。Sam，係得啊。OK，我哋呢度可以咗，你嗰度聽到冇 ？OK，聽到，好清。OK，繼續。last 係對邊個講話嘅？秀雲講話冇聽到。秀雲OK，叫秀雲講先。再講過，好 ，thank you。你未聽？你頭先冇講到啊，哎呀，成日又重複，我都冇記咗我講乜嘢。多謝天，我係秀雲姊妹。所以頭先我想講嘅咧就係講呢個頭先我都有講過呢個16個俾長老顧問行先，唔會俾其他兄弟姊妹。有啲兄弟姊妹就係專門拜天公叫佢行嚇死嘅地位。我覺得有啲兄弟姊妹都會好積極知道拜天公，所以我哋俾幾張紙咧都
係希望佢了解拜天公神聖運動係咪？呢做神聖運動，我哋而家拜天公行住咩活動啊？俾佢了解咯。希望佢哋做活動都冇相關嘅，你哋知道係有咩發生咯。但係行動咧係長老顧問一定係行動先。所以對呢個自我檢討，哎呀，我而家個線，誒有冇睇一睇下？有係咪？我 freeze 咗，就幫我 remove freeze。so 係咪？我覺得我哋少開一塊，即係講係啲青年同細路哥，我哋咧就注重喺我哋平時我哋行嗰啲活動，而青年同細路哥呢一塊呢個我哋嘅未來嘅接班人咧，我哋好似比較少去關心咗。我哋依家點樣去關心、鼓勵同支持佢哋？所以喺呢度我哋身為自我顧問嘅，點樣去喺呢個自我檢討呢度喺呢塊點樣去進行？呢個我就覺得對我哋嚟講係一個進步啦。我係講到呢個啦嚇，多謝天公。Thank you. Rasam, Sam Choling. Okay, thank you, Chairman. 我係一樣。而家對於呢張紙，我覺得係一個好嘅開始。對於舊嘅兄弟姊妹係一個自我檢討 （self-planning），係睇翻自己一年嚟我做咗乜嘢，可以做乜嘢，邊度可以進步。對於新嘅兄弟姊妹係一個信心，我哋可以同佢哋講，我可以讓啲到你去天堂，因為呢個。如果你誠心誠意奉落咗我嘅 heart，你可以做得到全部，做得晒。我覺得你已經對你嘅人生做好功課，我會讓呢度你去天堂。當然自己做嘅時候係為面或者係為咗面做，講係自己事。如果佢係真心誠意做到晒嘅，係可以讓啲去到天堂咗。所以對我嚟講，呢張紙對舊兄弟姊妹係睇翻自己自我反省。對於新嘅兄弟姊妹係 customize， 如果係新嘅人，我哋可能新條有冇朝晚拜天公貼下咯，有冇呢個月成個月每一日有打交之後，第二個可能有冇參加活動，有冇參加討論，可能就3條。對於舊嘅兄弟姊妹慢慢加到4個、5個加禁食，每個月有冇禁食，每個10月有冇禁3日，慢慢再加啦。呢對我嚟講，而家16個呢個係好嘅開始，多謝晒 ，thank you。Okay, Sister Sherry. 各位兄弟姊妹，我哋講呢個係自我檢討嘛，so 係俾我哋頭先我聽到一啲 brother and sister 講到陣間人哋問翻轉頭，你有冇做啊？所以我哋要做長老顧問，我哋要識講啊，因為呢個係自我嘛，所以係大家一齊去進步嘅。我哋長老顧問都唔係特別，我哋都考緊試嘅，所以我哋都要同你分享講，我哋大家一齊去進步，去改變下。So 第二咧就係講到時間啦，嗬，因為我哋講係長老顧問俾長老顧問嘅先啦，咁樣我哋永遠都唔會對到嗰個會好耐係咪咁永遠啦嚇？對到嗰啲兄弟姊妹噶啦，因為如果係一日長老顧問自己本身進步唔到，係咪？我哋永遠都唔會去揾嗰啲兄弟姊妹嚟去改變，一齊改變佢哋咯。所以我提議係講，我哋解決呢個就係一齊去進行啊！我哋都要好謙虛咁樣講，我哋唔係管家 supervise 你啊，我哋係一齊去改變啊！嚇。所以仲有係講到brother Sam 都話有講到好艱難可能唔見啊嗰啲，我哋有呢個問題嗬，或者我哋做一個 pocket diary，pocket diary 擠細細隻嘅嗬，好容易俾你擠1分鐘啊，仲有OK 我哋可以擠落嗰個女人就擠荷包 wallet
男人又擠荷包啦，所以變咗 anytime 我哋一攞可以攞出嚟，好似我哋嘅經文個 booklet diary 咁啊。係咯，咁仲有 Sister Helen 講嘅 point 就係依個嘅即係漏咗嘅嘢啊，就係講改。我相信一啲兄弟姊妹講，哎呀，上上一面嚟，OK，兄弟姊妹有講到關於到嗰啲關於到嗰個改嘅，即係講改變咧，改乜嘢咧，改唔好點啊，所以有啲兄弟姊妹係聽到好多係真講，我知你嘅好，唔我知你嘅壞，但係新都有喺呢個帶一樣嘅帶啊，如果我哋聽清楚啊，個直帶咯，佢係講明壞嘅你都要自己寫落去，希望喺你每一年你會睇我今年我講大話，我講咗幾多次大話，我對邊個講大話，或者我鬧人，我鬧咗邊個，講粗口講咗幾多次明年我要睇翻轉頭，我有冇減咗我呢個壞嘅缺點啊？所以講到呢處多謝天公。Brother 我呢度咧，雅呢度咧就完全長老顧問同埋我哋嘅青年嘅長老青年嘅 chairman 都響度講到晒。OK，所以而家線上啊，而家線上啊 ，OK，所以我而家要以上係補充下，抽都盡得嘅，冇睇到冇搞錯你。OK，wait 啊，補充一下頭先所講嘅嚇，頭先我有講到咧，就係話我哋可唔可以分 level 啦嚇，因為頭先帶出嚟嘅咧就係話，新人嚇你睇到又驚喎，係咪新人要 simplify list 啦，簡單啲啦，朝晚拜天公啊，或者10月禁食一次啊俾佢哋最基本嘅做一次先啦，或者呢個每週討論會你改去每月討論啦起碼嚟一次啦咁樣我哋需唔需要分開唔同嘅呢個表俾唔同嘅呢個 target audience 唔同嘅呢個究竟係新人或者長老顧問咁樣啦。咁第二點咧就係話青年青年或者細佬哥嚟講當然有兩方面啦。第一方面咧係我哋點樣去自我檢討，點樣去訓練啲細佬哥或者宣傳俾細佬哥或者俾佢哋做啲神聖嘅嘢咁另外細佬哥方面，佢哋應唔應該自我檢討咧？如果係話細佬哥自我檢討嚟講咧，佢哋應該自我檢討啲咩嘢咧？我哋係咪又要設計另外一個係俾細佬哥嘅咧 ？OK， 跟住一點咧，我諗到嘅咧就係話其實我哋當然頭先有提到嘅咧，就係話呢個 motivation 呢個係自我自發嗰個推動力motivation 呢個係最大嘅一個挑戰究竟點樣一個人會自發嘅講，我要做呢啲我要做呢16樣或者點樣咧？所以咧，其中有一樣嘢我哋可以學得到就係我哋手機嘅遊戲非常之令人哋着迷做乜嘢佢可以俾人哋咁着迷咁長時間喺手機上邊玩遊戲咧 ？OK， 其實佢係有幾個 formula 嘅第一點咧就係你要俾佢以上係一個成就感OK， 比如講最初級嘅最初級我講我每個月去參加討論一次 OK。哇！我達到開之後哇！我升級咧，哇！而家我升級我已經做到1個月一次咯。下一個目標係咩咧？2次，哇！2次又得我又升級跟住我同人哋講，哇！你知道冇我討論嗰度我已經係第3級咯，第4級哇！咁犀利禁食禁飲，哇！我話已經係舊年我已經係到咗呢個級數已經禁食開幾多個鐘頭哇！犀利犀利 OK， 所以嗰啲咁樣嘅 motivation我哋玩遊戲嗰陣時，我哋一定要去追趕要趕要做呢度到呢個，做到呢個，我又上升級升級好奇怪嘅咧，遊戲好容易整到你哇，好着迷要升級咧。
咁其實我哋都可以做咁樣嘅嘢話，升級啊！我舊年做開啲咩嘢嗬？我舊年做開50分啊，50個 activity 啊，今年我要做70個 activity。咁我哋 yearly planning 嗰陣時啊，self planning 嗰陣時，我哋都可以講，明年我嘅 target 係乜嘢？明年我響呢個第5嘅呢個，我要參加更多嘅呢個討論，OK？我響呢個白事嚟講，舊年我參加3個，我今年要更多啊，點樣 track 啊？點樣？so 如果係話我哋能夠學習到下，我哋呢個手機遊戲啊，係點樣去做啊？到人哋咁 motivated 啊，咁有自發嘅心去繼續嘅去玩呢個遊戲嚟講啊，其實我哋都可以學到呢個嚟鼓勵嗬，我哋自我檢討啦。咁仲有一點咧，就係話，其實我哋花響手機嘅時間係好長噶，如果係話你話 pocket diary 啊或者 card 嚟講啊，如果我哋設計響一個電話入邊，我哋可以 update 禁食開啦，我喺我嘅電話嗰個 app 嗰度啊，整一個 app 出嚟啊，一 click 啊，今日呢個月update，OK，我禁食，跟住我睇有16樣咧，今呢個月我要做呢一樣嘢，OK，so 可以 set 一個 reminder 講，無論如何幾時呢個星期日宣傳會我要去，OK，佢會 notify，OK，so 如果係咁樣嚟做嚟講我覺得會更加有推動力啦，OK，so 大家聽開之後，如果你哋有咩意見請起手，線上嘅我都希望長老顧問起手而家我哋有阿伯德東起手阿伯德東你請講。OK，所以呢個提議咧係以前先生講咗好耐噶啦，所以今日執行咧都係好應該咗咯，不過係講仲要我嘅睇法啦，我哋行點解？如果個人俾意見，講呢啲講嗰啲我哋冇行到係嘥嘅，所以我哋行咗先。好似正話有一個講，我哋要 checklist 3個月後，我哋長老顧問要 report，我哋嗰個區有邊一個我哋做晒咗啦，派晒嗰啲 list 啦，所以我哋要用電話鼓勵器，你有車冇啊？我載你啊！或者冇車我叫人哋載啊！好似最近我睇到張嫂去參加嗰個店啦，好似係富上興嘅載器。所以有時我哋長老顧問會唔夠時間用嘅。不過有啲兄弟姊妹係可以載嘅，載人咩佢哋整一個 apps 嚟幫手。我有得閒載人，邊啲近住我嘅，我可以載嚟咗，所以嚟做多少工作啦，所以呢個係好重要啦，要加人去做嘢。我哋長老顧問係唔夠啦，坦白講，每一個長老你可以做1-2樣嘢啫，就已經自己嘅時間冇晒噶啦。一樣我哋可以參加1-2樣嘢討論做我哋嘅責任都係1-2樣嘢啫。第二啲你再去你就係全時間做拜天公嘅嘢，所以係冇可能噶啦。所以我覺得要執行先，行咗先，3個月後我哋長老顧問報告出嚟，我哋又行咗邊度，我哋有冇 deviate 係冇？然之後我哋講我哋呢個仲有咩就係講我睇到冇咩啦，我係覺得最緊要行咗先啦，行咗我哋3個月檢討一次翻嚟，長老顧問個會嗰度咧。長老顧問咧要報告你做咗咩嘢因為我哋長老顧問好多係出埠宣傳好多嘢做個人嘅 project 個人負責嘅嘢都已經冇可能再做2-3樣嘢咁講我哋真係要多啲人點解？我覺得好似阿馮英咁樣問我一個姊妹宣傳到一個叫我去 follow up， 我交俾馮英，因為係個區。非常之成功，呢個人咧真係好誠意拜天公。我去探訪佢講，冇啦冇麻煩啦。佢哋嗰種誠意你會 feel 到佢真係會繼續拜。不過顧問要一味要同佢聯絡電話，呢個我覺得係非常之重要噶啦。電話行區我哋人到唔到我哋電話都要去做嘢所以呢個係好重要啦，我覺得。我哋暫時講到呢度啦，有咩先再講？
OK，thank you brother 東嚇，落嚟阿莫啲。Thank you brother Sam。你嗰度有control 你嘅 time OK，sorry，OK， keeping 嘅 percent。 can OK，莫啲請講。OK，thank you brother Sam。So 我覺得啦，好似長老顧問佢如果帶住呢張紙啦，去區行區係咪？都好重要啊！愛揾出嗰個，如果你講白事啊，點解呢位兄弟係咪拜拜都冇去白事嘅？或者我哋揾出去嘅原因咯，我哋記錄喺嗰度。睇係因為咩，有咩方法可以解決佢呢個問題。好似我有問過阿林哥啊，我講林哥你一時有白事啊，你可以叫下安順帶你去馬巷。有一次白事我睇到安順有去啊，點解你冇去嘅？所以好似阿林哥佢日日做工㗎喎，嗰時我諗住佢禮拜冇做啊，點知禮拜都有做。佢係夜晚11點，唔知去廠嗰度就整個豆漿水，整到唔知幾點啦，1、2點，跟住4點又開檔到10點半，過後佢翻去食嘢就係瞓覺。所以呢啲人係咪真係啊？冇辦法㗎咯，真係又冇人幫佢係咪？佢真係除非揾到人幫佢，揾到人都唔識做啦，佢嗰啲工。所以阿林哥呢啲係做唔到噶啦，我哋知道。所以我覺得或者我哋每個月長老顧問報告嗰時報告出嚟咯，你嘅各個區點解呢位兄弟同埋姊妹做唔到呢啲邊一啲或者係需要人哋再去或者咩？所以我哋探討嗰個原因，跟住揾出嗰個解決嘅方案，就更加有效率咯。所以我講到呢度 ，thank you。OK， 多謝莫啲，跟住線上仲有阿伯嘅 Peking。Thank you brother Sam。各位兄弟姊妹，多謝天公。早晨。嗰個concept 啊係好好，好贊成。呢個係一個點樣講？推動力嘅starting point 啊，一個推動力嘅開始啦。So 有 brother One 啊，同埋其他兄弟姊妹講，我 brother Sam 都係講嗰個推動力啊係點樣得到。So 其中一個 brother Sam 係講app 啊，講到 app 咧，我可以唔係可以啦，我會拎晒呢啲全部咧放落嗰個長老顧問群組，或者宣佈群組，係一個 ICS 花嚟嘅 VCS、CSV、ICS 呢啲全部個花咧，你可以直頭 import 啊入你嘅電話 ，and 佢會自動俾你notification 啊喺你嘅Android 啦，你嘅 Android Google 電話啦 ，Google 嘅電話，所以平常嗰啲全部冇用 Apple 嘅咧，可以用呢個。Apple 咧可以import 呢個 ICS 同埋 CSV 嘅冇，有可能好大可能都係可以啦。不過 Apple 嘅方式咧係少少唔同。如果你係有個 iPhone 嘅咧，我會揾一個辦法。不過咧，全部嗰啲活動啊，都係點樣講 publish 咗啦，即是講我唔識點樣講宣佈咗嘅，所以呢個係支持咗嗰個支持啊，點樣講 to support 啊呢個ICS file 同埋CSV file 咧，你一I give you 撳咧 3 more minutes 啊 ，OK。OK，thank you。你一撳咧，係會你要接受咯。你一撳到係會你要接受咯，接受咗咧，係自動喺你嘅電話係咪？到嗰個時間咧，係會通知你，佢會通知你講
比如多3日後咧係禁食，要通知你一次。1個鐘頭未禁食咧，佢會通知你一次。呢個係你嘅電話自動嘅。所以呢個 ICS CSV file 咧係好簡單嘅。你變咗一個點樣講咧？好似 buffet 啊，buffet 係點樣？自助餐啊，自助餐，你可以揀，你愛邊隻入你嘅電話，你咪撳啦。你唔愛入你嘅電話，你咪唔好撳咯。所以整到好方便啊，好方便咧，因為你嘅電話咧，你平日周不時都係睇住你電話嘅。講到記錄咧，呢個我覺得記錄或者報告咧，我覺得好多呢啲點樣講表格啊，呢啲全部咧係自己嘅你做自己嘅點樣講記錄啦。不過咧，有啲兄弟姊妹咧，係真係有做到好多咧，我真係好鼓勵咧，你勾晒全部咧，同埋你報告俾全部長老顧問，所以你會做咗我哋嘅推動力啊！你做一個好嘅榜樣，我哋全部咧會有一個推動力嚟跟住。都係咁多，我哋邊個 OK，thank you。OK，Brother Moon，你嗰度仲有人起手冇啊？暫時未有啦。你有吓 ？OK，我講一講下，2點嗬。頭先我諗到係加落去呢個表格咧，有2個係好容易做，但係咧，好多人都未必話能夠每一日去做噶吓。第一點咧就係睇先生嘅視頻啦。因為而家我發覺咧，就係基本上每一日都有推出先生嘅視頻啊！我睇阿 Karen 好勤力啊，每一日肯定有一個視頻啊，唔係好長幾分鐘，但係而家要問翻自己，究竟你每一日都有睇視頻冇？OK，so 呢個都可以加落去咯嚇。其實睇先生嘅視頻係好好噶啦嚇。第2點可以加入去嘅咧，就係話。我哋每一日喺群組入邊都睇到一樣嘢嚇，成日都會睇到一樣嘢咧，就係話，哎呀，有兄弟姊妹需要我哋去祝福啊，咁我哋都要加落去講，你究竟有唔有祝福啊？你有睇到 notification，你會馬上去跪落去求啊，或者夜晚加落去求俾佢求嘛？因為我哋求俾兄弟姊妹對我哋都有幫助嘅，所以呢2樣嘢咧，如果係話能夠嘅嚟講咧，可以加落去。其實呢2樣嘢都好方便嘅，都唔需要你話去邊度啊，你可以馬上做啊，馬上揸緊車都可以打開嗰個apps 打開嚟聽先生嘅視頻所以呢啲都係做得到嘅，但係做得到未必每個兄弟姊妹都會去做所以咧呢一樣嘢咧都可以加入去啦OK， 仲有一點我要講一講嘅咧，就係好多人成日響講。你哋討論啦，呢個研討會啦，一直喺度講開，有唔有結論㗎？邊個去做啊？成日有一個咁嘅問題出現咁今日咧，我哋收到好多資料啦其實收到呢啲資料咧係幫助你哋啦我哋每一個兄弟姊妹我哋聽開之後你去諗呢啲咁嘅資料幫助到我乜嘢嘢？如果幫助到我一樣嘢好似我今日聽到先生啲阿 Sam 講下，我哋每日去聽視頻啦，既然已經發咗出嚟噶，你做得到呢一點其實都幫助你好大你要可以增加你嘅呢個神聖嘅知識所以我哋愛響呢個好正面嘅去睇待呢個討論睇待呢啲咁樣嘅研討會做咩咧？就算係你響呢個研討會入邊學到一樣嘢都幫你好多噶啦，咁當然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話。有好多呢啲咁嘅嘢，邊個去推動啊？當然頭先阿 Brother 已經起出嚟講，我而家有一個呢個 ISV 同埋 CSV file 我會介紹俾大家點樣用可以提醒你。OK，但係咧呢啲咧責任邊個去推動嚟講都唔係志浩啦其實你邊個覺得志浩係俾一個 idea 但係俾 idea 唔一定係話去推動嘅，係應該係長老顧問嘅職責去推動嘅。長老顧問嘅職責去推動咁樣會咩嘢情形發生咧？我睇你睇我咯，邊個長老啫？
OK，咁比如講我哋提到嘅每個月我哋做一個咁嘅報告，自我檢討，邊個做報告咧？所以咧呢啲咧都係其實都係由自發嘅我哋覺得呢個好啊，我要去讀，我要為呢個運動做啲嘢啊，我做火車頭啦，我去推動如果真係唔得嘅嚟講咧，咪咩咯？揾 chairman 去推動咯。chairman，呢啲叔媽嘅呢個 idea 都好好嘅，我哋睇下點樣去 implement 點樣去實行啦。OK，咁 chairman 講，哇，我邊度做得到咁多嘢啊？咁 chairman 可以 delegate 咯，揾下睇下邊個可以去帶領嘅咪帶領咯。其實我哋有好多呢啲討論比如講頭先我哋有講到，之前我講到啦，或者 Gary 有傾到呢個宣傳嘅呢個題目啦，我哋可以傾好多關於宣傳俾好多啲 idea，但係問題邊個去推動咧？好在我哋有一個宣傳小組所以宣傳小組講，我哋去聽啦，我哋去聽開啲 idea 之後，我哋去討論啦，宣傳小組討論啦，討論咗之後講，邊個可以行邊個我哋可以去實行嘅，我哋去實行咯，所以講到究竟我哋呢個討論我哋呢個研討會嘅平台能唔能夠去實行咧？我哋都係睇個人都係睇翻你哋長老顧問OK，so 而家線下有邊個起手嘅目？請Brother Moon，我交俾你睇邀請佢哋。我有 Brother Gary 同埋 Brother 陳志豪，so Gary 先，你先 Gary，因為你提高手先。2 minutes plus 1 OK，講快嘅。OK，所以而家我睇大家都歡喜有呢張紙就去推動啦，啱唔啱先？我覺得咧，再幾時開始冇講咗，有冇件事？所以一派老子希望啦，if係得咗，我哋就下個月就可以開始拖十分耐咗呢個。跟住我哋咪愛鼓勵啦，愛鼓勵嗰個方式啦。有時我諗到咪，而家你講嚟講去咁多兄弟姊妹嘅長老顧問都有諗到，哎呀點樣嚟講咧？嗰個重要，其實係好重要。俾我本身我去行啦，我肯定幫你講先。傾下先，拜天公嘅嘢最近有咩發生？跟住我哋講，而家有一個兄弟提議咗呢件事所以我都冇講多先嘅。跟住咧，我就俾個視頻俾大家聽翻。有好多兄弟姊妹都忘記咗先生咁多年前就講，所以我哋放咗視頻講呢件事，呢個所以我講咗咧，我哋就俾聽咗。係嗰聲有幫你講所以我而家咧，我哋又進步咗。有個兄弟咧就特登幫你做一個冊出嚟，唔需要我哋啲麻煩去做，所以我哋開始鼓勵佢哋做嗰啲嘢啫同埋咧，我諗住我呢個決定咗啦，我拖咗兩三個月咗，仲係冇結果，做咩？我哋咧就最叻嘅咯，拖嘛。所以我覺得就決定咗，跟住嗰個名我都本身我睇到啦，就講改個名咪寫到拜天公，全部都睇到屋企。跟住咧我寫咧self-appraisal guide，咁樣俾你自己嚟啫，鼓勵啫。OK，thank you。我覺得而家我哋需要做嘅第一步就係定一個時間嚟推動呢樣嘢。我先講我哋有白事小組好咩都好，而家我哋呢樣嘢係需要咯。我哋如果可以嘅話，今日嚟俾 chairman 嚟定一個時間，或者係點邊個嚟推動？呢個推動係第一步啦。如果我哋唔決定一個日期，邊個嚟帶動？同埋入邊嘅內容，我講啲咩嘢咧？就係大家都喺度等噶啦。我等咗先生改生日歸空咗20幾年咯，時間到啦，應該都係我哋要決定一個日期，同埋大家加入落去睇下點樣嚟講下呢樣嘢，我點樣嚟帶動嘅呢個責任啦。我哋講多謝。Sister Helen。
各位兄弟姊妹，我哋上次2月嘅開會嗰陣時，我哋有一致喺呢處兄弟姊妹開會，都一致通過講阿萍姐所提及過嗰個寫中文，萍姐拎出嚟講嗰個呢個 self-appraisal 啊，講呢度留低咗你知冇？呢個唔可以進行啊，因為我哋當日我哋開會，我哋係講我哋要擠落去，唔好俾人誤解咗。有啲人揸住呢張紙係咪去出口嗰時去講錯説話，俾人哋一個唔同嘅吸收關於呢樣嘢啊，咁就令到人哋會覺得我唔識講啦。總之係我哋一致通過係講，萍姐已經寫咗出嚟，已經喺呢處幫我哋講咗，我哋一致通過所以呢樣嘢咧就要擠埋落去，俾嗰啲人係咪讀咗同埋我哋要錄低，唔識講嘅就錄低阿萍姐所講嘅，咁樣嚟交俾佢哋知，等我哋唔好講錯説話，唔好誤解咗呢張紙嘅內容咯。So 呢張紙都係 incomplete 咯，因為要包括埋先講你要self-appraise 你自己1年入邊日日你所做嘅壞事鬧咗人啊乜啊，所以你到年尾明年你所做嘅你改咗幾多進步咗幾多，所以係咁先啦。Thank you。係啊，仲有嗎 Brother Moon？所以呢個咧就係當日咧我哋開會嗰陣時，當日咧我哋係講我哋要快快進行啊，10月先正進行係遲咗啦，要嗱嗱聲出啊，因為對嗰啲人唔公平啊，今日唔知聽日事啊，人會過身啊，突然間過身咗，你對佢公唔公平咧？你冇俾呢張紙去，變咗原本佢可以跑行個嘛，可以去爭半分都話幾分，佢可以喺呢張紙佢可以做到啊。So 係咁啦，thank you。OK，我因為我2月咧就唔響度，so 喺呢個係點樣嘅？阿 Sister Helen，你就係講咩 ？Not approve 啊，係咪？未講晒係咪？呢個啊，自己檢討啊，講咩？我要講就係咪？人哋會讀咗，人哋會知。咁樣我哋嗰啲人拎出去講錯。OK，繼續。多謝咁多兄弟姊妹嘅意見，就係我哋需要咪踏出第一步，我哋先可以改善。而家我哋頭先 Sister Helen 講嘅萍姐俾嘅意見咧，我都有打喺個張紙，只係而家你手上咧係仲未已經係print出嚟咗，所以我派出嚟。而家我哋有一個我已經加咗萍姐所講嘅，但係我冇print出嚟。先講我哋第一步要做嘅嘢，又俾一個日子由邊個做火車頭帶動先。我哋呢啲就是而家我哋今日講嘅嘢加晒落去啦。我哋去行區嘅時候派嘅時候咪同人講嘅時候，可能有啲意見嘅。我哋慢慢進步。我呢啲係呢杯就應噶啦。我哋慢慢進步去推出咗先，行出第一步，先有第二步、第三步改善。我見冇嘢十全十美，我哋只有慢慢改進啦。我哋講改進步，重要嘅而家我哋要做一個決定，就係幾時由邊個帶動先。呢樣嘢係好重要。如果我哋冇做呢樣嘢嚟講咧，都係大家俾意見啊，係不了了之嘅咧。係我重要，我哋真係有做咗決定，幾時開始，邊個帶動。我哋可以，我自由可以參與呢樣嘢。我知係而家要大會俾大家講幾時定一個日期，
點樣嚟進行，即係講點樣執行呢樣嘢，點樣執行呢樣嘢，點樣執行，幾時執行啊？呢樣嘢我哋一定要做一個決定先。阿心你嗰度仲有人講冇？OK，so Brother 志豪，當然你提出呢個決議咧，如果你係做火車頭係最好噶啦。咁今日呢個討論嚇，呢個研討會入邊嚇，大家俾咗咁多意見啊，有啲意見咧係可以馬上改進落去嚇。好似比如講 Alice 頭先有講到嚇，每個月或者你可以放成每個禮拜啊嚇，究竟你接納冇咧，或者你愛響一個星期四搞掂晒所有嘅新加嘅嘢落去嚇，究竟大家同唔同意咁樣嚇？你可以咩咯？你可以建議咯，星期四我哋可以搞掂佢咯嚇。邊個可以馬上加入去嘅？乜嘢係以後先可以 implement 嚇，以後先可以實行嘅咁樣。咁樣我哋可以響揀一個日期，幾時可以 finalize 呢個表格嚇？因為其實你都做咗好多呢個improvement 改進比如講新嘅嗰個版本有先新嘅教導喺入邊啦所以究竟仲有乜嘢？今日你聽到咁多嘅呢個意見咯，咁當然你話你要去諗下，究竟邊個係可以採用，邊個係暫時放喺嗰度先遲啲先至去改進，咁樣你嚟做火車頭你咩啦？咁如果係話我哋搞掂開 final 嗰個 list 之後form 紙之後咁樣你同 chairman 講我哋可以 make announcement 喺個群組入邊，我哋咪實行咯OK，so 我哋線上仲有邊個要講我哋有好多長老顧問明出明俾意見咧。新加坡方面咧，喺呢度有Brother 權Brother 阿輝Melinda 你哋有任何意見關於呢個表格嘛？我哋新加坡係咪又係做呢個表格嚟派俾兄弟姊妹或者我哋長老顧問先 implement自己做我哋自我檢討Brother 阿輝，Brother 阿權，Melinda 有任何嘅意見冇Hello，我係 Melinda。OK，請講，Melinda。大家早晨。我本身睇咗，我好贊成啦，因為我哋有陣時一日爛一日，一日爛一日，只得限度有呢個 form 咁嘅 format 出咗嚟之後咧，我哋勾的咁真係會幫助到我哋一年入邊即係要檢討下我哋自己究竟有做咗幾多或者疏忽咗幾多咯。對我嚟講係一個好事啦。我 thank you 呢個 brother 俾呢個 idea，thank you。Brother 權阿輝聽到冇？OK，請講。你呢個係 planning guide，呢個 self assessment。self planning 啦，self assessment 啦，都係可以講得係 self。唔係，因為你呢個咧係講你要做啲乜嘢事，因為你嗰個 self appraisal 咧係講你做過咩錯事所以兩回事。所以呢個係 planning guide in advance of what you want to do in the following year or following month or following week。你嗰個 self appraisal 係講你做過嗰啲，譬如講你有冇講大話，你有冇呃人，你有冇騙人，你有冇搞屎棍，呢啲係講嗰個 self appraisal 嚟。所以呢個唔係喺呢個 planning guide 入邊呢啲項目。所以你分兩個 guide 咧，因為你係一個 guide 全部搞掂晒咧。OK， 多謝 Brother 權OK，其實Brother 權指出好正確嘅指出planning 係計劃assessment 係做開你先正去planning 其實都唔會話錯啦，只係你 plan to do all these thing 咁你而家係的嗰陣時係睇計機構有唔有根據嗰個 plan 嚟行冇啦 ，OK 都可以用呢個 planning， 或者你用 assessment 意思即係話你去睇下你做開乜嘢嘢assessment 係你去考自己咁樣
so assessment 啦。咁但係阿 Brother Ken 有講到一點咧，就係話呢個 appraiser 啊，檢討啊，真真正正嘅檢討啊。如果我哋聽嗰個先生嘅帶啊，係檢討我哋做過乜嘢錯啊，大多數嘅呢個內容啊，都係講我哋做過咩錯啊。究竟我哋要加呢個落去冇嚇？因為呢個表格係冇呢個我哋做過咩錯嚇。咁喺新加坡討論咧，我哋有討論過啦，我哋有講到嚇，其實咧我哋可能唔知道嚇，我哋冇殺人放火嘛，冇強姦冇乜嘢嘛，偷嘢嘛，咁我哋做過咩錯咧？咁樣聽開先生嘅帶之後我哋發覺，哎呀，其實我哋每一日入邊可以做好多錯事啊，學是非啊，鬧人啊，啲咁嘅嘢，所以變成其實我哋都好應該檢討下，究竟我哋做過咩錯嚇？咁究竟我哋呢個咁樣嘅 appraiser 檢討下點樣放落去表格入邊咧？或者我哋放另外一個表格咧？呢個我哋要討論啦，因為呢個 self appraisal 一定要佢哋了解到嗰個用意嚇。如果唔係你嗰度寫住你又唔有學人是非啊，又唔有講壞啊，又唔有呢個嗰啲係相當負面㗎嚇。所以咧我哋要壞嘅行為啊，壞嘅習慣啊，點樣放落去呢個表格，我哋要傾一傾佢啦嚇。OK，阿順寧有起手，順寧請講。係各位兄弟姊妹，大家早上好啊！多謝天公。之前你哋喺拜四嘅討論，我有提及過呢個係表格咧，係一個我哋長年當中一年嘅神聖嘅組織嘅表格嚟嘅，可以講得係。如果我回錄翻先生嘅教導，先生每年喺10月3號、4號係問我哋兄弟姊妹一年當中有做過幾多個好事，嗰個係講緊神聖方面。我哋係一個拜主嘅組織，拜主嘅組織呢個表格咧就係拜主嘅組織嘅表格嚟嘅。我哋嘅組織好似你內容又寫咗咯，有一樣嘢先生又講到，我認為係一個重點啦。我哋嘅過年係喺10月4號，其實係包括咗嘅，唔會比如講中國咁大，佢有豐收年，有革命黨嘅組織嗰啲，其實先有講咗提醒我哋唔可以跟呢啲組織。其實呢個表格係提醒我哋一年當中所做全部嘅表格，呢個係我哋所做力行嘅嘢嚟嘅。至於先生講有人提及到先生愛睇我哋嘅好，唔愛睇我哋嘅壞，意思係講包括你喺生活中嗰個係額外嘅，一年當中嗰個就自身實感檢討自己做記錄。你喺生活上你有講過幾多次大話，你喺生活上你有做過幾多唔好嘅嘢列行出嚟，跟住你喺神聖方面我有咁樣禁食，但係咁樣禁食當中嗰個有包括你今日禁食咗開禁，你又繼續你嘅生活上嘅指南，你認為我有有騙，但係先生有講嘛，我有稱過嘛，我又繼續做翻有咁樣禁食，又繼續做翻行神聖嘅活動，嗰個係額外咗嘅，嗰個係關於喺上好睇好聽講做好，所以我有講咗呢個去出嚟呢個表格咧，係一年當中我哋嘅選出嚟邊個去做打理10月份唔係打理拿馬丹噶，打理婚姻噶，白事小組係嗰個重點啫，捐血都係。所以呢啲其實呢啲係一個額外提醒，都係好嘅，但係都係有漏咗白事咯。其實我哋提醒好多噶，行區唔可以跟人哋嘅組織。點解婚禮我哋冇跟人哋3分鐘開啊，我俾多2分鐘你啊。點解我哋婚禮唔可以跟人哋嘅儀式？呢啲係額外嘅解釋咗嘅，所以我哋行嗰個係包括喺行區。去分到清楚啲咯。其實我係重複一句，就係講呢個係長年嘅表格，係講我哋呢個係拜主組織嘅題目嚟嘅。我講嘅係咁多，thank you。
OK，多謝順寧吓。OK，而家已經係11:52嗬，多8分鐘我哋就去食飯啦吓。所以線上仲有邊個係起手嘅？跟住阿 Brother Moon，你線下有邊個有起手噶嘛？幾多個啊？有喺度有啊，Sister Alice。Sister Alice 啊？OK，Sister Alice 啊，OK。我講咗嘅，睇時我要。冇啦冇啦，我係講少少啫。因為呢個係由我哋喺星期二嗰個神聖討論嗰時候，我哋放出嚟嗰個 self-appraisal 係咪可能 Brother 陳志豪係咪睇到呢個帶，諗到呢個計劃嘅，或者係喺之前期都有呢個咩啦？咁呢個帶一面係咪係 self-planning activities 啊？係參加活動啊，係增加分嘅。但係喺我哋參加活動嘅時候係咪？我哋做一個全人嘅社交係咪？除咗出邊社會上嘅社交係咪？拜天公兄弟姊妹之間都有社交嘅。喺呢啲活動入邊，比如講你去行區啊，你去參加呢啲活動嘅時候有多餘嘅時間啊，你同兄弟姊妹之間社交啊，咁我哋喺話定有我嘅建議係印兩面，第二面係 self-appraisal， 頭先講係 activity planning 啦。So self-appraisal 就寫低先生所講嘅，我有冇呃人啊？寫低呃人，你自己寫咗係咪？你勾咗啊？遞俾你知道你呢個係減分嚟嘅啫。你起咁多，你做咁多加分嘅嘢，你又做咁多減分嘅嘢，到時真係起唔到天堂嘅。你自己計，你可以計得到噶嘛？你今日有呃人啊？今日你有冇講話學是非啊，講壞話啊，甚至做壞出嚟啊，做壞啊，你學人啊。頭先有時有人講到鬧人，其實有時鬧人係嗰個人做錯，你鬧係應該，不過睇點樣鬧法真係我呢個就唔需要寫落去啦。鬧人你有冇唔守信用啊？比如講你約咗個時間，你又唔可以通知人哋講你冇嚟或者遲到啊，你冇做到宗旨咯，冇宗旨，同埋咧。唔可以講聲聲講。首先我哋聽到我自己都係好中意用。我聽到某一個聲聲嘅帶，個聲聲咁樣講，但係我哋都唔可以咁樣講。我哋轉起講係我哋嘅意思係咁樣嘅意思。之後如果我哋證明係聲聲講，我哋又放聲聲個帶出嚟，正式係聲聲講啦。我哋唔好講聲聲有一個帶講呢個。我自己成日做呢個嘢嘅，我而家我唔可以講呢個，我唔可以犯呢個錯咗。你講係聲聲講，你放聲聲嘅帶出嚟，正式係聲聲講。你講乜嘢嘢都係講以你自己嘅身份係你講嘅。呢個寫落嚟咗，嗰個字係不休說聲聲，我唔識講啊個話語，唔可以講聲聲講啦嚇。同埋最好係加埋人咯，係一行咯，義係一行，禮係一行，智係一行，信係一行咯。咁有10幾行。你哋睇下加減邊度啦，多謝。OK，阿 Brother Moon，你呢度仲有冇啊？仲有一個啦。OK，仲有一個過後啊，Brother Moon，你可以俾你繼續仲有嘅咩啦？So 你嘅Gary，comment。OK，我啱啱睇到咪而家目前係咩？就而家講緊嗰個名嘛。So 係咪我有個決定咧？加上咁樣嘥好多時間咧，我哋冇個決定啊！而家可以個決定，好似講我哋寫可唔可以寫 self resolution 咧 ，Brother Sam？self resolution 啊，將決定咗係影就 Brother 志豪可以做咗編咗出就可以行咁樣咯。跟住而家你咁樣拖一拖，我都唔知嗰個好多名出嚟咗，有啲講個名又唔啱，呢個名唔啱，所以我覺得我唔知啦。我覺得本身度咧，或者改 self resolution 咯，所以就話 Sister Alice 有講到嗰個收入本身係好，我唔好加嚟先啊，遲啲佢淨係講緊呢個啊，我頭痛咗，加埋落去我睇多半年都出唔到嚟。OK，thank you。
OK，其實 self planning 係 OK，不過最主要咧就係話你呢度冇放 appraisal，因為你嘅表格都冇講話你去檢討下你嘅有唔有做壞啦嘛。所以如果你講 planning 嚟講啊，一般上做公司啊，你做工啊，叫你 plan 你嘅whole year activity 啊，我可以寫啊，我有16個 activity，不過有唔有做到呢啲 activity 咧，嗰係另外一個問題。所以呢個係變成兩個用途啦，一個係 plan 啦，不過咧我哋已經 pre-plan 俾你開咯，已經係 list down 開呢16個啦。咁過後究竟你可唔可以執行啊？嗰個係你嘅問題咯，咁樣到1年過後啦。嗰個先至真正嘅係 self appraisal，因為你1年過後啦，你的晒啦嘛，你又可以檢討嘛。原來1年你睇呢個表格我係 plan 呢16樣嘢，我 plan 喺12個月。哎呀，我咁少勾啊，咁你咪 appraise 咯，你 appraise 你咪可以同自己講，我應該點樣進步啊？應該明年我要 set 咩嘢 resolution 啊？明年我應該點樣做啲乜嘢嘢啊？咁樣啦，所以其實講呢個 planning guide 都 OK 都 OK。So 如果你話我行嚟講你用呢個我覺得係冇問題啦。不過咧都唔輪到我決定啦。其實呢啲咧一係咧你係揾長老顧問決定，一係咧你叫 chairman 嚟俾都冇問題啦。OK。OK，最後咧就係話，因為而家時間嘅問題我哋仲有2分鐘邊個愛講嘅請起手下一個講開之後冇人你再起手，我哋就冇俾你機會噶啦OK，因為而家呢度純玲有起手，線下有邊個起手冇啊 ？Brother Moon 有啊，Sister Helen。Sister Helen OK， 所以而家我哋 confirm 阿純玲過後到阿 Sister Helen， 咁我哋就 close 今呢個 topic，then 我哋咧就去食飯啦OK，so 阿純玲先啦，純玲。係，我係補充係講檢討，因為曾經啲人投訴我哋行區係講神聖，冇一路講神聖，嗰啲少出嚟嘅人，佢又講做咩你人走嚟我屋企買你嘅直銷嘅嘢啊？呢個係一個檢討，謹慎就係講唔可以令到人哋咁反感。你嚟到我屋企，點解你講嘢？你唔係淨係講神聖，你好日唔嚟，我哋一個檢討，呢個係一個謹慎嘅檢討同一個改，唔可以人哋閒時都好少出嚟，仲走去講另外一個 topic 就唔啱啦，睇人睇事講話啦，你對熟嗰啲，我哋係冇講你嘅。不過呢啲 campaign 雖然講係多少係之前嘅嘢，但係我係重複咯，so 其實謹慎同埋檢討呢樣嘢咧，唔係列喺我呢個 form 度嘅，呢個 form 係其實係我哋一個拜主嘅組織嘅題目嚟嘅。Thank you。OK， 阿 Helen。係啦，係呢張紙咧，係我哋2月開會咧，我都有提及過呢個態度咧，唔係叫做plan 叫做 planning 嚟嘅，因為相信你又唔得講相信唔可以講相信，因為咧唔講相信又唔得喎，因為嗰個帶嗰處講係咪？你知道白事白事一嚟咧，你就自己擠落個 column 個事，1年入邊有幾多隻白事？你有冇到場求俾會細寫？你有冇去做呢日一個婚禮？你有冇去做呢個？如果你寫 planning 係咪就係唔啱嘅態度咯？我認為，因為你唔可以 plan 到幾時有人死嘛，所以就係唔 appropriate 咯。嗰日我都係講一個 form 嚟嘅 ，it's a form， 所以你哋就要愛睇咩嘢嘅態度先 suitable for 呢一個 form 嘅態度啦，絕對唔係叫做 planning 咯。Thank you。OK，so 我哋咧OK，so 而家有唔同嘅意見我嘅呢個suggestion 我嘅呢個提議咧就係話，我哋響呢個3月嘅長老顧問開會，我哋舉一舉手嚟去approve 啦有咩要改嘅改 approve， 起碼咧當然有人支持某個字眼，冇人支持唔同嘅字眼，不過點樣決定咧都係要起手去決定啦所以呢啲係好小事啦，我哋可以響長老顧問會3月嘅長老顧問會去決定。
咁樣如果決定之前，我哋要得到一個共識嚟講咧，以實更加容易我哋去舉手啊，或者去決定嚟講咧，咁我建議咧，或者下個星期呢個星期四啦，就係要嚟呢個星期四咧，我哋去改良啦呢個 form 紙啦。如果係話大家都覺得呢個係最好嘅名詞啦，咁樣你到開你嘅月尾嘅呢個長老顧問會嚟通過咧，就會更加快脆同埋簡單啦。所以我有曾經講過，研討會唔係攞嚟決定嘢嘅，又唔係由 Sam 決定，又唔係由邊個決定不過意見係歡迎嘅所以咧我哋咧或者呢個星期四Chairman 如果話 OK 嘅嚟講咧，我哋再執一執佢，跟住大家有個共識，咁樣我哋星期呢個月尾我哋通過長老顧問嘅會嚟通過 OK。So Chairman 你有任何嘢要講嘛？我哋去食飯之前 OK。Sister Alice 冇嘢係咪？即係你第起手。OK，而家我哋唔接受起手啦OK，因為時間嘅問題Chairman 你有任何嘢講冇？如果冇嚟講咧，我哋咧就宣布呢度休息1個小時食飯。OK，before 休息咧，我有一個兄弟講咧，暫時個自我檢討planning 放去 blank 先啦。So after the discussion 咗，我哋淨 make a confirmation， 所以我哋喺邊隻係最好嘅字眼嚟擠落去咯。OK，so 而家我哋俾1個小時食飯啦。11:05翻嚟啦，好冇 ？OK 啦。如果你嗰邊1:05 1:05啦。OK，得。So 如果你嗰度煮菜慢嚟講let me know 啦因為你哋有個 group 比較大個 group。Otherwise，我希望係話新加坡可以參與 Sam。我希望啲新加坡嗰啲兄弟姊妹嚟參加個咩咯 discussion 咯。OK，我佢哋多，因為佢哋OK 可以新加坡兄弟姊妹因為新加坡2點佢哋喺會嗰度聚會，所以佢哋會開呢個咩啦OK，so 我哋1:05見啦 OK，拜拜。